哇，咁樣都撞到阿明少喺度食早餐。明少去邊啊？去江門啊！我哋食黃鱔啊，食手撕雞肉正，未去過㗎呢笪地方，跟邊間啊？梗係八達啦，又幾多抵錢啊？ 48蚊啫。48蚊位啊！你話嗰日啊，約佢哋一出聲話有呢個團咋，我哋即刻吹雞，一吹雞10幾人報名，咁冇辦法啦，我哋淨係受10個玩嘅啫，後邊嗰啲就留翻下次玩啦。食完早餐我哋就上去啦，集合啦！好，喂，早晨，好嘛？早晨，點解你老婆唔嚟啊？我老婆要翻工啊，冇辦法啦。喂，呢頭你呢頭嗌報名，嗰頭爆棚啦，人哋諗一諗都冇得諗，咁點算咧？你話即係你嘅問題喎。咁所以你就要下次趁早啦。但係我報咗佢話要翻工唔嚟得，咁又點咧？係冇計啊，下次啊，下次我霸咗先，係啊， hold 咗個位先。幾多個啊？到啦，到啦，到啦，到啦。嗰期好唔好瞓啊？哦，都幾好瞓。唉，真係足足咧瞓咗個半鐘頭，我哋卒之嚟到呢度江門啦。呢度叫做咩啊？呢叫羊石坑啊！係啦，我哋真係未嚟過啦呢次。係啦，嚟，所以你揀都未嚟過噶嘛。絕對同仙境一樣啊！你睇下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哇，好凍啊呢度，但係仙境一樣。咦，全世界去晒嗰邊啊！我同你講啊，阿偉哥一定行嗰邊嘅。哦，咁啊樣。因為嗰邊行到好高好高噶嘛，係咪？我哋體力唔夠啊嘛。咁啊係，我哋對腳咧就即係都有時聽話，有時唔聽話，即係自己諗自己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哋咧就要去仙境。行完啦，先完啦。啊係喎，仙完一滴咁快冇晒啦。喂，有誒有啦，嚟啦嚟啦，你企喺嗰度。哇，仙境一樣啊嗱。仙路之後，隔離又有個觀音像，跟住有個湖。成仙啦！係啊，升仙收而家升仙啦，你而家收到成。觀音就成。後邊嗰間廟喺度啦。咦，咁個觀音喺邊啊？觀音喺嗰度，觀音啱啱出咗去。揾得翻喎。觀音喺出邊。醒咗咯喎。啊，係啦，大佬頭先瞓咗個幾鐘頭啊！喺大霧之中，我哋發現咗有間廟。係紙對唔對？係發現咗一間寺，就係觀音寺啦。好過癮呢度。好啦，到咗呢個位，我哋就唔再影啦，因為寺啊、廟啊嗰啲，我哋都唔會影嘅。入去參觀下先。哎呀，入咗啊！誒，睇下嗰個爭啲，快啲啊！再嚟一次。搞掂！哎呀，中咗啊！中唔中啊？唔中，彈翻出嚟，彈翻出嚟。係㗎，你係咁樣好啲。嗱，咁樣好啲。誒，爭咁遠啊添。係啊，中唔中啊？唔入啦係。啱。唉，入咗啊！真係入咗。邊度入啊呢個？你入唔到啊？睇住你唔入，有 video 影住你嘅，你唔好搏懵啊你。入咗啊！你睇唔清楚？清楚？你睇清楚少少。錄多次。好有個故事嘅呢幅嘢。係啊。如果你喺上面睇下嚟，你有個故事，你講嚟聽下。哦，故事就係唔記得咗。嗰個故事個名叫做唔記得咗。
早唔記。偉哥，你又搞乜啊？我寫啱啊！呢度叫聽心洞。佢一路咁樣。係啦，入啊！我是佛。你是笨啊！好，去啊，上。估唔到又整咗幾多嘢出嚟喎！佢呢度煮菜喎。嗱，呢度咧，呢度係應該係咩屬豬屬狗嗰啲嚟嘅。係啊，咦，嚟到呢個就係我是佛啦。係啦。好快好快，我哋就行完呢個行程啦。其實上高仲有好多地方我哋冇行嘅。我哋又嚟到呢個仙境啦。你睇下前邊，哦，呢次仲唔像霧又像花。呢個人形咩嚟㗎？我係天數。其實佢都好啊，佢呢個地方去搞啲堅密嘢幾好啊，呢度啊。都好。我中意呢個景啊。所以有時跟團咧就嚟啊，係起碼帶你嚟呢啲地方。平時我哋根本自己唔會嚟呢啲地方。你頭先講話咩啊？點抵法啊？呢度靚過寶蓮寺啊！喺我心目中，哇！嚟到呢度又有景又有氣啊，又有仙氣俾你吸，你話幾抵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咁你下次要搞翻團更好嘅喎，唔係啊 Rocky 哥贏晒嘅喎。Rocky 哥係我哋偶像嚟嘅，唔可以隨便超越佢嘅。好啦，完成呢個叫做羊石坑嘅景點，而家應該係去食飯啦。咁啊，下晝好似仲有2個景點啊，好似唔係話應該係直情吓咩啊？直情去食飯。係好啦，咁樣嗱，我哋而家上車，下晝就有3個景點啊，咁多有冇啊？ 4個景點都佢話冇有個食都係景點嚟噶嘛。有食飯啦！食飯啦！食飯。咩湯啊？哇！哎呀，雞啊，手撕雞啊！流得喺頭啊！係啊，你我哋撈你，幾低落。有啲橋頭，有束花生，有幾粒花生，咪手撕雞咯。撈起啦，中六合彩！嚟啦！再嚟一個粉絲煲，哇！蟲草花雞湯，再嚟一個雞，再嚟一支啤酒。如果問阿明咧，阿明一定話：梗係好味啦，湯啊又嚟，一定要飲啊！係咩？我頂。嗱，呢個菜咧就椰菜，椰菜咧有臘西腸蘭花，啊，竟然俾校長夾咗添。西蘭花臘腸啊，唔係白椰菜花，再嚟呢個係乜嘢？豆角豆角醬調理，地角炒咩？豆角冇嘢睇唔到。豆角肉碎，有肉碎咩？有啦。哇，主角啊，黃鱔點飯啊，哇！正啊！近排興食蝦咩嘅？食親都有蝦嘅。啊，呢個就係阿關最中意嘅菜啦。玩魚啊！哇，真係
好魚嚟㗎，好嘅，你哋正啊！又嚟一碟菜，煲晒底咁樣。校長有咩唔好啊？係個湯清寡啲咯。哦，即係落水落得多得滯。係啊，啱唔啱啊？其他嘢乜嘢都 OK。你阿 Ming Sir 乜都話好㗎啦，你真係 Ming Sir，佢話個湯最好飲喎。唔係落水落得多得滯，係啦，不師傅少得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先至好清淡㗎嘛，入湯。咁先好啊！好㗎，係啊，太濃唔得㗎。啊，轉彎轉得幾快個喎！人清心寡欲啊！啱啱去佛上咗佛寺。去完上完佛之後就清心寡欲。係咯，要清啲好㗎。一睇啊就知啊，同我哋上一餐比係冇得比啦。上次嗰餐邊度有一粒肉一粒飯剩喺度㗎？你睇下剩幾多嘢，係嘛？上一餐真係好好多，上一餐就99蚊，呢餐一半喎。蚊咋？呢餐48，哦唔貴得知啦，所以就多住。食多隻雞都得啊！可以嚟玩多次啊！無可玩多次。冇即係冇得講，佢隻呢度呢碟雞咧就 OK 嘅，可以嘅，掂嘅隻雞。嗱啲橙都好掂啊，睇下啲橙幾橙色。好啦，食飽飯上車啦，上車就去個新景點，瞓覺。可以瞓半個鐘頭㗎。新景點。半個鐘。好啦，第二個景點啟明里。花海。呢啲即係後邊先整嘅，大部分咧佢都係入邊咧佢就即係後外邊啊，就將呢個外牆重新修葺一下咁樣之下，大部分嘅話咧基本上都已經夠咗。洗手間嘅話咧喺呢棟樓嘅正後方。古色古香啊，未改過啊呢啲樓，幾似我鄉下啊！你買陳皮啊一陣，我真係參觀啫，我。好彩你老婆冇嚟啊！你老婆嚟啊，唉，斷噸咁買翻去啊！你真係講笑啊！真係成噸買翻去。喂，佢隻手指尾輕嘅輕啫，我都已經大件事啦。好心㗎，哇！你睇下呢個古井，真係㗎，真係真係。阿偉啊，你次次都淘古井啊，偉。係咯，真係揾到食㗎呢度，揾到食啊！有魚有蝦有蟹有水，你話揾到食，仲有金幣添。係啊，肯定有人走去當海魚井咁樣。但係唔臭咯。正常嘅呢個。嗱，佢話佢呢度都係老山嘅佢。18個8兩杯啊，抵到爛啊！民國酒樓。28蚊一打。係蘇菲妹啊！咦，計埋我14張數嗰間。多咗啲，不如開個心聲。OK 啦，冇所謂，誒，爭呢1蚊。嚟到呢度啊，校長啊最中意睇呢度噶啦。嗱，呢啲咪呢啲係本地嘅咯，我哋嗰啲啊，邊啲啊？啲鵪鶉仔。係啊，鵪鶉仔嚟噶，6蚊隻咋？咩啊？係喎，6 2蚊對啊嘛，就6蚊隻咋？好似雞髀着數啲啊！雞平，我早兩年早嚟去巴買10蚊一隻啊，佢哋搶住買啊！呢度12蚊兩隻啊！係啊，抵噶啦，真係抵。抵唔抵唔買你哋？係啊，買隻厚肉嘅咪得咯，鵪鶉啊！佢
惠山泥蟲粥、乾炒牛河。好多檔口都未開，呢度睇下街邊好多車仔，即係證明咧係夜晚先開嘅行夜市嘅呢度。呢啲兜全部都係夜晚先開，我哋晏晝嚟，即係等於白嚟，冇計啊！我哋而家咧行下，要循翻條原路行翻出去，希望我哋揾到啦。條路都一樣樣，層樓都一樣樣，點算？好快啦，行翻出嚟啦，完成我哋呢個景點。條都江門嘅光影節，咦？係劉德華嘅老家嚟噶喎。哇！咁多人都係江門人，咦？學生喎，原來自己有喎。要保良，一條公司葉問，明月讓子彈飛。係啊，呢個蛇膽川貝陳皮粉呢，我哋係取用咗15年嘅老陳皮，加蛇膽加川貝，仲有羅漢果秘製而成嘅，冇糖冇添加劑㗎嚇。你飲起上身甜甜地呢，係因為我哋用羅漢果取代咗糖，所以有糖尿病、血糖高嘅人士都可以飲用㗎嚇。我都話阿 Ming Sir 入咗去食嘢㗎啦。呢碗嘢我哋搭得40分鐘車先嚟到食，咁你覺得攞陳皮好食啲咧？個重點咧就唔係食呢碗嘢，個重點咧就係賣出嚟啲陳皮啊嘛。咁你唔買咧？佢冇得賣啫嘛，我想買啲82年嘅陳皮。18年佢冇得賣，見唔到咯。你帶晒現金嚟啦，佢都冇。邊使現金㗎？你咁踎嘅，因為叫微信支付啊嘛。而家微信支付係冇錯。你買好多嘢啊？買呢啲咩嚟㗎？嗰啲陳皮，即係甜甜酸酸，有一隻我都唔鹹味。買，今次係你買，唉，開心就得啦。得啦，偉哥買到好嘢啦，係嘛？呢次係啊，呢次買到好嘢啊！我都買咗啦。嗱，有呢啲，有呢啲，買一大袋啊！你咧？抵過上一次係嘛？抵過嚇。上次買幾多錢啊？記唔記得你喺嗰度買？好似26蚊。係咯，26蚊。26蚊啊！你今次12蚊咋？ 12蚊。所以就嗰間啫嘛，咩螺絲粉隔離啫嘛。你咁記啊？再前一個，誒，好啦，開心啦，係咪？開心。即係賺翻佢10幾蚊啦，已經係咪先？好啱，20幾蚊食晒啦，而家10幾蚊啫喎，大佬。你如果日日食就好先。好啦，買完嘢開開心心，食完個黃鱔飯、手撕雞，跟住就去完幾笪地方，而家去買完嘢，搞掂走人，翻香港啦。48蚊抵唔抵？48蚊超值啦！咁都話唔抵，你真係唔使難揾到啦。阿賭友收去行咁多地方晒啊！今日喂，梗係抵啦，抵到爛啦，40零蚊。你而家喺
喺香港啊，食個午餐都60蚊。哇！阿賭又買嘢啦嗱，冇收喎，哇唔買又買嘢啦，少都買到啊，執嘅啫嘛。係執。哇！你睇40幾蚊仲有嘢執，啊你真係抵啊你！我最欣賞佢啲菜，我最欣賞佢啲菜，乜菜都有。即係話咧48蚊乜都抵啦。好啦，下一次再組團再出發，再揾啲再抵啲嘅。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威神，多謝你哋收睇，記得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你哋嘅支持係我嘅動力，多謝晒，拜拜。